呢一刻我搭緊扶手電梯上去上面去個廁所，然後揾個地方休息下，又準備開始辛勞嘅一日啦。喺商場裏面有好多人同我一樣，甚至比我更加早到。佢哋都係一班每日做12個鐘唔夠瞓，揾個地方補個面，又開始捱世界啦。拍攝嘅時間尚早，除咗食肆，絕大部分嘅店鋪都未開門嘅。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門前直樹嘅頻道。啱聽啱睇嘅朋友記得分享、點讚、留言、訂閱，仲有記得撳埋個鐘仔。可能好多人都會覺得食 lunch 除咗食飽個肚之外，其實仲係一個唞啖氣嘅空間。食乜嘢好唔好食都已經唔重要啦。咁但係差極都唔可以好似陪伴住我哋一起成長嘅大快樂咁樣。到咗放工時間，成個商場大部分嘅店鋪都陸續閂門啦。但係有啲店鋪為咗做生意，仍然係盡緊最後嘅努力。留喺香港嘅香港人加油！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有乜睇法歡迎留言分享，拜拜。